好啦，咁就仲有呢個一個飄花嘅葫蘆啊，呢個葫蘆又係起膠膠潤潤嘅嚇，成個葫蘆都係起膠嘅。呢一系列都係18K 鑲嵌嘅女士佩戴嘅精品啊！咁啊，如果係真中意呢小精品嘅女士呢，就真係唔好錯過呢一批商品。我覺得我覺得都係有性價比嘅。29.2嘅長度，闊度呢17.6，厚度呢就6.6啦。黃金嘅價錢呢，就真係升咗好多啊！而家就一直處於一個高位，基本上都未見佢跌過，仲穩步上揚。咁啊，你話呢啲呢，仲你睇落個價錢係好高，但係其實因為某程度上金都會佔咗係一部分嘅。咁而呢一個葫蘆呢，佢係做咗成個18K 黃金嘅底托啊，咁樣金玉雙輝。係嘛？咁因為我哋其實都唔知金價幾時先會跌落嚟，咁我哋仲係一路睇住佢呢幾年，一路睇佢升嚇。咁啊，所以嚟講呢，佩戴呢一啲首飾類嘅商品，真係都會得到呢個保值嘅一個功效嘅。我哋睇翻佢嗰個編號呢，就813號價錢呢，就係6500蚊。咁啊，6500蚊嚟講，我覺得都係一個相當抵嘅價錢啦。嚟計翻啲金價嚟講，其實呢度用金都唔少啦，係嘛？咁又有啲金啊、鑽啊各樣嘢咁帶出去，其實係好貴氣嘅。係啊，呢啲仲係以前做落嘅料，係咪？呢個都係相當一個抵嘅一個價錢啊！呢度有個蝴蝶花嘅一個造型嘅扣頭，咁啊葫蘆又代表福祿。我哋呢個睇翻呢個編號813，佢嘅價錢係6500啊，6500嘅一個價錢29.8、17.6、6.2係啦，就係呢一個葫蘆吊墜，佢飄幾枚綠花，幾有特色嘅。OK，咁我哋再都。